早晨又繼續出發啦！我哋而家離開呢個鷹潭，就前往呢個上饒嘅嶺山，大概個半鐘頭嘅車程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天氣依然都係風和日麗，聽講就嚟打風啊，希望唔會影響我哋後邊。Hello， 出發啦！出發啦！阿榮 ，Hello， 出發 ，Let's go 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就仲有幾耐到靈山度啦？我哋大概仲有1個鐘頭就可以到達江西目前最火嘅座山靈山啦。眾所周知，江西好多名山嘅，咁啊，道教嘅名山咧會有呢個龍虎山啦、三清山啦、國仙山啦。咁我哋今一次咧去嘅呢個山亦都係叫做靈山，同樣亦都係一個道教名山。呢個名山靈山有咩玩呢？就目前嚟講會有呢個世界上最長嘅戶外電梯，接近88層樓咁高。哇，犀利喎！咁啊，今一次咧，我哋將會感受呢個叫做無痛爬山。呢個無痛爬山咧，我相信咧好適合啲中老年嘅朋友。邊度痛嘅意思啊？即係隻腳唔痛。係隻腳唔痛，無痛爬山。去爬山上到呢個山頂咧，可以講上咧係即係唔需要用幾大嘅一個力氣，完全係無痛爬山，一座不用爬山的山。OK。哦，張家界嗰個天門山咧就係落嘅，呢個就上。咁我哋上咗之後係咪沿住個即係沿路電梯落翻嚟？係，冇錯啊！咁啊，同樣咧，我哋會係喺遊客中心咧，先乘坐呢一個索道上到呢個半山腰。喺半山腰嘅話咧，咁啊再會乘坐翻呢一個戶外嘅電梯上到呢個山頂嘅精華景點嘅。即係同龍虎山有另外一種風格啦。冇錯，龍虎山咧係比較出名嘅一個丹霞地貌。咁而呢個靈山咧同呢個三清山咧係呢一個花崗岩嘅一個山體，看點咧都非常之有精彩嘅。哦，花崗岩，即係本身丹霞地貌已經係類似係石灰岩，即係佢再加埋呢個花崗岩。係，冇錯啊！我哋呢個線路咧可以講上咧係非常之豐富嘅，可以睇到唔同嘅呢個山體，可以感受呢個丹霞地貌嘅一個風采，亦都可以感受到呢個花崗岩嘅一個特色。好，咁啊呢個行程啊應該係相當精彩噶啦，大家拭目以待啊！拭目以待，各位！拭目以待。而家我哋仲有20零公里咧，就到呢個靈山景區。但係福州要出省咧，咁啊，而家咧周邊嚟講咧，睇到咧都個綠化都唔錯啊。咁啊，沿途都好多嗰啲房屋啦，嗰啲樓盤啊咁樣。咁啊，可能呢度咧係比較新規劃啊，呢個新區嘅發展咧會比較整齊嘅。行一段棧道先至去到嗰個纜車站度喎，動纜車嗰個站。係啊，我見到左手邊喺度索道，個棧道唔係索道，棧道，跟住之後先至再上。我哋坐咗一段咧纜車上嚟，咁跟住咧我哋就係要行呢啲棧道啦。咁啊一路行到嗰邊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叫做自動電梯啦，即係嗰啲長嘅扶手梯。尊敬的游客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好，面向好啦，而家咧
我哋就係上呢個自動扶手梯啦，差唔多近800米嘅。文明乘机，安全出行。各位出外扶梯，请站稳扶好，请勿奔跑飞行，不行攀爬，请照看好老人和小孩，注意脚下安全，文明乘梯，安全出行。各位乘客请注意，乘坐室外扶梯，请站稳扶好，请照看好老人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坐第2段啦。咁頭先坐咗1段。好啦，而家準備上第3段嘅電梯。好，跟住上第4段。不要倚靠侧板，景区禁火期間自行進。跟住咧就第5段啦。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航拍啦。呢度係咪好正啊？哇！嗰啖空氣正過冷氣啊！正個冷氣，因為呢度咧都係1000米鬆啲嘅啫。好涼爽啊！咁佢呢個山咧最高嗰個主峰都係1498嘅，所以咧就話即係受大霧影響個機率咧冇咁大。哇，正好正！係嗰啲咁高睇先成日講負面啫。第6段。尊敬的游客朋友们，各位游客，双手靠扶梯面朝前方，不要。準備上第7段。面朝前方，不要。前邊第8段。看前方，不要转身回頭拍照，不要倚靠側板，請注意安全。完成第9段。跟住準備上第10段嘅電梯。不要坐下，滑轨在腰。各位游客。好啦，上到山上面咧，我諗都係得嗰21、22度到嘅啫，啊，非常之涼爽。一般嚟講咧，大多數啲人咧都係行一個細圈嘅，但係咧冇可能行晒嘅，因為行晒呢啲咧一整天你都行唔晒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哋個目標咧就係呢個覓山咖啡，嚟都嚟啦，係嘛，都唔爭在啦。個目標就係呢個覓山咖啡，嘆杯咖啡，當係獎勵自己。呢個個觀音送子。我在靈山等你。我哋呢度要打個卡。
封侯拜相。呢嚿石叫做少女梳妝。你望我鏡頭。